係細眼。Tracy。哇！我哋今年咧2025年咧第一次飛，咁就 explore 新地方，就去越南峴港。係啦，我哋咧已經嚟到峴港呢一度啦。咁其實咧係小姐第一次咧去東南亞地方嘅。係泰國、越南，跟住仲有其他嗰啲地方，我全部都冇去過。咁咧我哋今次咧飛峴港啦。咁其實而家咧你要嚟峴港咧，都係應該要搭 Hong Kong Express 為主嘅。Hong Kong Express 不嬲都勁多人㗎啦，所以咧大家咧就預早少少嚟咧就會好少少去到機場啦。咁我哋去到機場嘅時候咧都要有得係用嗰啲機咧去自己 self check in 啦。咁其實我哋一早咧已經喺網上面咧就 check in 咗先㗎啦。咁所以咧就可以用嗰啲機啦。咁如果唔係嘅話，你就要再排隊啦。不過用嗰啲機咧都有少少阻滯嘅，因為我哋今次咧就一嚟又撳唔到啦，跟住咧 print 個行李帶嘅時候咧又淨係 print 咗一張，跟住又冇紙。原來佢冇紙之後咧換咗字咧係唔會 reprint 嘅幫你。係咁，所以 end up 我哋都係要排隊，同埋留意翻咧，如果係嚟越南或者係其他地方係要 check visa 嘅話咧，你就算用 self check in counter 都好，你都係需要地勤人員咧去同你核對一下你張 visa 係咪 valid， 跟住佢先至會過咗佢嗰個 confirmation， 咁就可以印到 boarding pass， 咁就會有少少唔一樣。因為日本嗰陣時就冇需要做呢啲咁嘅嘢。self check in 咗嘅話，你有另一條隊排啦，咁就唔使話太排最長嗰條隊，因為我見嗰條隊都勁長，因為你所有都係攆埋一齊排嗰條隊嘅，基本上就大概半個鐘內都已經搞掂咗啦，入到去啦，咁咧就去咗嗰個229號機啦。世界盡頭嗰個係行到最後咧，跟住有個電梯落去，其實嗰度咧落到去有3個機啦，咁其實係嗌咪咁樣好 raw 咁樣去排隊做 check in， 跟住之後就係搭 shuttle 咁樣去搭上機咁樣嘅。咁但係我哋今次買嘅機票咧，如果係你話廉航嘅話咧，就係比較少貴，因為我哋而家咧係搭正復活節假期嗰段期間去嘅。咁如果係喺香港飛嚟峴港嘅話咧，我哋嗰個 package 係買最貴嗰個票種，咁就包晒32K 行李啊、hand carry 啊，又可以揀位嘅話咧，就係1700幾蚊一個人，咁少貴嘅。因為一開頭睇咧係1500幾，但係因為又等公司 approve 嗰個假期，咁就 delay 咗少少，咁就之後買就貴啲啦。其實1個半鐘頭已經嚟到啦，咁落到地咧其實冇乜人喎，其實即係冇人嘅情況係咧，我諗我哋排隊排咗15分鐘左右就已經過關，係啦，就已經過關咗，跟住咧攞行李又勁快啦，啲行李又即刻已經嚟到咗啦。因為咧峴港呢度咧，其實佢係基本上冇咧任何嘅交通工具嘅，你咧只能夠係搭電單車或者搭私家車，即係 call grab 啦。咁但係我哋咧一早咧就已經 book 咗車咧，就嚟酒店呢一度嘅。就喺 KKday 嗰度 book， 咁其實 KKday 咧佢有唔同嘅包車 package 嘅，咁就係輸入你嘅目的地啦，咁佢同埋 pick up 嘅 location， 跟住之後咧你完成咗嗰個 booking 之後，咁就好快有嗰個 travel agency 就聯絡你。今朝早我哋上機離開香港嗰陣時咧，就已經收到司機嘅 contact 同埋司機嗰個電話號碼同埋車牌各樣嘢。咁就佢好好，佢係舉牌迎接我哋，咁就非常之方便，同埋咧都好安全。咁就所以幾推介。咁 KKday 都係個幾唔錯嘅平台嚟嘅。咁佢就係包2個鐘免費等候。咁我覺得呢個係好啱嘅。咁咧出到嚟，跟住就會司機咧就會好好啦，咁啊帶你去到佢泊車嗰個地方。咁其實都好近嘅啫，咁啊其實行大概5分鐘都唔使就會去到。上車跟住就司機就已經知你去邊啦，咁然後就車到嚟啦。咁咧峴港咧其實主要分2個唔同嘅 area， 第一咧就係咧近機場嗰邊個位啦，另外咧就係美溪沙灘嘅呢個 area。咁我哋第一次嚟陽光與海灘嘅地方，咁當然係要揀嚟沙灘嘅地方啦。揀咗間靚嘅 resort， 咁我哋今次咧就係住 Hyatt。咁因為我哋而家好早啊，峴港咧就係慢香港1個鐘頭啦。基本上其實我哋8點半機落到機咧，其實而家係10點幾。咁啊嚟到酒店而家係11點嘅啫。我哋頭先咧已經完成晒所有 check in 嘅 process 咁樣噶啦。咁但係就冇得咁早有房啦。咁所以我哋而家咧就喺附近呢度行下先。今次我哋就會住2間唔同嘅酒店嘅。首先我哋咧會住3晚 Hyatt 呢一度先嘅。係。咁咧Hyatt呢一度咧，佢除咗有酒店之外咧，其實佢成個 area 有好多唔同嘅餐廳啦。但同埋你見到咧係有好靚嘅泳池啦，呢啲啦，全部都可以用嘅。係啦，呢啲係我哋咧從來都冇去過嘅地方嚟嘅。就算你唔游水咧，都可以咁樣草地咁樣，哇望住個沙灘，同埋呢個 area 咧其實係 private beach 嚟嘅，所以你就見冇乜外來嘅人。哇，同埋其實咧好多凳係可以俾你曬太陽，超級好。係啊，我哋今次咧係會不斷咁樣係曬太陽啦，然後就點啦都咁啊。咁但係咧，我哋喺呢一個 resort 嘅 area 呢度咧，佢有好多嘅餐廳啦，但係佢咧係冇一啲七仔啊嗰啲 convenience store 嘅。咁所以如果我哋係要買嘢食啊，買其他嘢嘅話，可能就要出翻去啦。佢呢間酒店咧，其實係好大嘅 area 嘅，即係你而家見到呢一啲屋仔咧，其實全部咧都係房嚟嘅。不過咧，其實佢呢間就唔係一啲好高嘅酒店，咁咧佢就係得2層嘅啫。咁但係佢有好多間唔同嘅 house 咁樣啦。你睇下嗱，呢個就係成個嘅 area。我哋而家就喺呢一度啦。係。咁頭先我哋行出去沙灘就係呢一度啦，呢個 area 啦。
然後佢呢啲地方咧講緊係呢度成個 area 都係呢一間酒店嘅，咁所以咧係好大嘅基本上。哇！我哋誤打誤撞咧行到嚟呢個 SPA 嘅入口。哇！係我最想去嘅地方啊！係啊，咁咧佢咧都要 book 嘅，應該係你 book 咗先可以做嘅。係啦。不過咧我就應該唔會做 SPA 啦，我哋應該係會去曬太陽。佢呢個係5星級嘅 SPA，我有睇過，喺呢度圍起港紙係1000幾百蚊2個鐘。嚇唔係話咁貴啊？係啊，所以我咪話諗住碌卡，梗係試下啦！你知唔知喺一間5星級酒店嘅 resort 去做 SPA，喺第二啲地方真係好貴，可能講緊幾千蚊，呢度1000幾蚊已經好平㗎啦。咁啊，佢呢一間 cafe 咧，佢其實除咗咧有麵包食之外咧，其實佢有啲酒賣啦，跟住有少少杯麵啊嗰啲啦，咁但係價格就會貴咗少少啦。咁所以咧，因為附近咧，你話要行到去有啲七仔啊或者咩咧，其實都要行少少距離。不過我哋都諗住行去望下先。真係冇咧，我哋就同埋 playroom。哦，好啊。Fitness 嗰邊呢 playroom 啊。playroom 應該唔係好啱你喎，會唔會啊？啱啊，有機打，但係我哋要係真係攞咗房卡先。哦，呢個咧就係我哋頭先咧搭車咧入嚟嘅入口啦。你睇下佢咧入咗去咧就係完全另一個天地嚟嘅。基本上你出翻嚟咧，睇下噔噔係好荒蕪咁樣嘅呢個係。所以咧，我哋咧其實嚟緊呢幾日咧住呢度嘅話咧，我哋出去都應該要咧搭 Grab 噶啦。咁但係咧嚟之前咧，記得咧要 download 翻 Grab 呢一個 software 啦。咁咧你 download 咗喺個電話嗰度咧，其實你揀翻越南咧，咁就再擸翻你張 credit card 咁就可以噶啦。我哋而家咧諗住咧行下附近，睇下附近有啲乜嘢食。咁我哋而家咧就周圍行下先，因為咧一路留喺呢一度咧，我哋都未有房啦。而其實而家都11點零嘅啫。酒店喺邊度咧？其實酒店就喺呢度嘅盡頭。我哋一路向前，其實咁樣行咧，大概行咗5-6分鐘到啦，咁就嚟到一個咧比較旺啲嘅一條街啦。咁呢條街咧就比較多 coffee shop。我哋去嗰邊，我揾咗一間叫 AI Coffee。咩啊 ？AI Coffee 嘅。係 LAI 㗎。我哋咧而家就揀咗呢一間咧叫 AI Coffee。哇，係可能時間尚早，所以冇乜人。想坐邊咧？求其咯，呢度咯就。因為咧越南咧啲餐廳咧好多咧喺路邊嘅咧都係坐咁樣低台低凳啊咁樣嘅，佢哋話覺得咁樣咧傾偈係會好啲。係㗎，我哋屋企都係咁嘅 setting 嘅。所以我哋屋企傾偈咪好好。我哋坐低，哇！我哋咧轉咗去一個入邊嘅位置。其實咧呢間鋪頭咧都唔係話真係好大啦，但係咧佢好深嘅。有時我哋喺出邊啦，跟住入到嚟呢度咧，其實好多嘅位去坐。好，咁我哋咧就叫咗2杯咖啡。呢一杯咧其實咧就係椰子，係啦，椰子嘅咖啡。咁我呢個咧係 salted 嘅 coffee，唔知係點樣嘅咧。但係佢個樣都幾唔錯，因為佢個椰子咧即刻磨嘅，有時好正。想飲凍嘢，好熱啊嘛！好鬼熱啊！我哋而家呢一度咧，佢有啲錦鯉咁樣坐喺度啦，哇！其實好舒服啊呢間嘅咖啡。同埋咧，可能呢個時間長咗12點都未到咧，就唔係話真係好多人。但係好靚㗎。係啊，幾舒服。舒服啊！係。咁我哋咧而家飲完咖啡，咁應該咧就會去附近就揾間七仔啦。咁呢越南嘅七仔咧應該係叫 Winmark 嘅，我冇記錯咧，唔知乜嘢嘅。咁咧，所以去買完咧，然後我哋就會翻酒店嗰度。係，就等攞房。係啦，就應該等攞房。咁攞完房咧，就我哋會喺酒店個 area。今日咧就會唔離開酒店嗰度噶啦。好。哇，好舒服啊！啱啱我哋喺度飲完，我諗坐咗差唔多成個鐘我哋。咁咧，我哋而家咧就出嚟行下。但係咧呢度咧其實好多唔同嘅 coffee shop 嘅，所以咧你中意去邊間都 OK 嘅。咁咧呢間咧我哋入去咧就係因為咧佢係4點8分，又即係啱啱嗰間 Google Map 又，所以係幾唔錯我覺得。因為間房咧而家係 ready for check in 㗎，咁咧頭先嗰個 check in 嘅職員咧就 WhatsApp 咗我，就可以我哋隨時去攞房就得啦。冇錯，咁我哋買少少嘢，因為咧喺入邊咧買咧都有啲啤酒啊或者杯麵買太仲貴少少，我睇下呢度咧會唔會買到先。我哋咧發覺咧對面有一間咧嘅 Winmark 啊，咁我哋而家咧就過對面啦。但係咧過馬路真係要小心啲，我哋咧就會望一望啦，因為咧冇本地人帶咧，其實真係好難過。你睇下咧，其實咧佢不斷都有車喺度咁樣咧，係幾危險嘅。咁所以咧，如果係過嘅咧就要快啦。呢個係越南嘅七仔啊，可以話係 Winmark 啊。哦，佢係6點開到10點啊。好，我哋啱啱咧就買完嘢，然後我哋咧16萬啊。係啦，我哋就嘗試咧叫，係呢架啦，就叫 Grab，跟住勁快就嚟到啦。我哋係好就係呢架啦。哇！我哋第一次叫 Grab，因為我想試下咧短途咧 O 唔 OK 先。
咁我哋而家咧就上車，其實咧呢度咧距離我哋咧嘅酒店好近嘅啫。哦，勁快咧就翻到嚟呢一度啦。頭先咧我哋咧搭 Grab 咧，其實係用咗29000啦。咁啊越南盾啦，咁啊直接扣 credit card 嘅。咁我咧可以之後再翻去睇翻究竟佢係扣咗幾多錢先。但係應該我諗大概10蚊內啦，2個人10蚊內咁樣打一搭 OK 啦，真係。OK， 唔想行，因為唔想好驚咁過馬路。係啊，同埋咧想試下咧短程究竟 call 係點樣，咁啊 OK 啦。咁我哋驗證咗之後咧，我哋呢幾日都會試下繼續 call Grab。好啦，我哋咧就成功咧 check in 啦，攞咗鎖匙啦。咁咧而家幾點咧？而家係1點鐘。咁咧就比我哋預期嘅咧就早咗2個鐘。因為其實咧一般咧 check out 咧就係11點鐘就會 check out 啦。咁其實咧你如果早到嘅話咧，其實12點1點都差唔多可以有房噶啦。啊，係 ，thank you。哇！哇！係望住晒個 pool 嘅喎。好啦，咁我哋咧其實3晚咧都係入住呢間 Hyatt Regency 嘅 SPA 嘅酒店嘅。咁咧就即刻同大家嚟個 room tour 先。我哋咧 book 嗰款咧就係 Front Ocean Room 嘅房型，咁就係 king size 嘅床嚟嘅，4700幾蚊3晚。咁但係因為咧我長時間喺 Trip.com 嗰度咧寫文寫 blog，咁所以咧就減咗600幾蚊港紙。咁所以其實我哋用嘅話咧就係4000零蚊就 book 個3晚。呢間房咧其實係超級大，同埋樓底好高。我想講呢間房係45平方米左右啦。玄關呢個位咧就有啲咖啡茶啊，或者係越南呢啲咁茶壺幾鬼靚咁樣。咁就係呢啲就係免費嘅，但係我覺得好得意咧，佢應該係呢個係煉奶係咪啊？我覺得係煉奶嚟嘅，咁就因為越南嘅咖啡咧，通常都係會加煉奶咁樣，咁佢就可以自己沖嚟用。咁佢呢個就係免費嘅，跟住下面咧呢啲位就係呢度我哋頭先買翻嚟嘅伙食，啲啤酒啊、杯麵啊，今晚伙食嚟嘅。跟住佢就已經預先有2支水啦，咁水都係免費嘅，同埋就係有酒杯俾你，都 OK。有酒杯俾你，咁就放你夜晚可能開支酒咁樣喺屋企，可能夜晚咧開啲酒咁樣喺間房度 chill 咁樣就非常之好。好啦，到下面呢個大嘅櫃桶啦，就係啲水杯啊、酒杯啊，同埋茶壺哦，同埋呢個好好喎，佢有開瓶器喎，係你中意嗰個2段式啊。咁 mini bar 咧其實佢都有齊上好多嘢㗎啦。咁上面呢啲咧係佢 default 有嘅，咁就係收錢，幾多錢咧？譬如一罐可樂咁樣啦，係75，你後面補得3個0落去，所以就係75000啦。咁你話貴唔貴都正常價錢咯。如果係酒店嘅話，咁但係如果你話你喺便利店經過嘅話，咁喺便利店買嘅話咧就會平好多。咁下面咧嗰啲啤酒咧就係我哋頭先喺便利店 stock up 嘅啤酒嚟嘅。好，之後就到咧我好中意、好滿意嘅位就係床。咁呢個咧就係 king size 嘅床啦。咁其實咧，你會見到成個氛圍咧，就真係好有度假 feel。咁就係又有風扇啊，又有呢啲咁嘅藤嘅燈啊，嗰樣嘢，咁就係好舒服。同埋樓底真係好高，咁所以成個感覺咧係好舒服。個風扇咧，就算係咁揈，你都唔會覺得好壓迫嘅。咁但係咧，我覺得最 surprise 係咧，我上官網訂嗰陣時咧，我冇 expect 過佢係有個好大嘅衣帽間。咁就喺床隔離啦，咁就有衣帽間，咁就有燙斗，有埋嗰個呢個咩啊？夾萬呢個咩？呢個咩嚟？因為我唔用啊，我咧其實好在意咧啲嘢擺夾萬，我會唔記得拎，所以我好少用。之後啦就有燙板，有燙斗嘅嗰條有燙板啦，就收喺呢一度，同埋佢有包好長嘅遮，我想講，咁就 for 大家落雨天時有得用啦，咁就唔需要成日下問前台借。但係我哋唔需要用，因為日日都好好天，成個星期。衣櫃啦，又有2件浴袍咁我咧已經掛咗啲咧。我會着嘅衫，咁同埋呢個位好好咧，係可以好闊落咁擺咗2個篋，但係我嗰個冚埋咗，因為太混亂啦。你睇下啲嘢就係爆炸，先嗰個就好整齊咁樣，就可以咁樣 L 型咁樣開個篋，咁就係幾 perfect。同埋咧可以咧有個好 private 嘅 area， 咁你就可以咁樣換衫。但係有窿可以睇到喎，咁樣。冇人叫你咁樣睇我噶嘛，好，床咧就喺呢邊啦，隔離咧就好似一個廳嘅 area 咁，佢就係一個 L 嘅 sofa 嚟嘅。但係留意翻咧，我想講佢個 sofa 咧比我 expect 嘅咧係有啲腍嘅。我坐落去嗰下咧，冇 expect 過係會低咁多，咁所以呢個就坐嗰時都 OK 嘅。但係你話坐得耐會唔會腰骨痛，我就未知住，未坐到咁耐。同埋呢一間酒店，我覺得佢好處咧係咧，佢所有嘢都好乾淨，無論係地下啊，或者係床鋪啊，同埋窗。我想講窗真係我最在意嘅嘢，因為以前咧去澳門有好幾間酒店個窗真係太污糟。你如果唔係話俾你聽有玻璃嘅話咧，你就可能會冚咗落去啦。但係呢個係要趟門嘅。好，
咁嚟到露台呢個位咧，其實呢個露台咧係我哋屋企嗰個3倍左右。佢咧就話咧露台呢個位係可以食煙嘅，咁但係我哋唔食煙冇所謂。房入面係有煙灰缸同打火機嘅，留意翻。跟住呢個位咧就係好 Instagram 嘅位，咁就係咧，如果你真係唔想落水嘅話，你就可以咁樣，哎呀，攤喺度，哇，真係好舒服啊！爭緊啖酒啊，唔該。跟住就望住出邊呢個景啦。係啦，跟住我咧就可以監督下師兄咧曬太陽嗰陣時有冇夾女啦，好容易見到嘅啫，呢度好近。我哋呢個位置咧係1樓啦，但係留意翻咧，其實成間酒店咧都講緊係2樓左右，咁所以就1樓嘅景咧都算係唔錯。佢話就話咧 Ocean Front， 但係咧你係咧好依稀咁見到個海嘅。即係喺啲棕櫚樹嘅中間先會見到個海咯。其實佢係泳池景嚟嘅，但係我都覺得so far OK 啦。咁當然啦，嗰邊有啲高啲嘅位，咁但係我哋呢個房型就係呢一款嚟嘅。同我想講咧，入住率都超級高，因為咧我哋 check in 嗰陣時咧，其實係仲有唔同嘅香港人啦、韓國人啦、日本人過嚟入住，咁所以就非常之繁忙。咁但係佢都好好咁安排咗我哋 early check in，咁所以非常之好。好，個廳咧同埋嗰個牀咧就好大啦。咁其實個廁所咧係 exactly 嗰個位咁大嘅。呢度咧佢分開3個 area 啦。咁我右手邊呢度咧就係淋浴間，同埋係有得浸浴嘅。咁留意翻咧，佢浸浴呢個位咧，咦，好錯就交錯啫。佢咧你就可以望住個景咁樣去浸，但係留意翻咧1樓咧其實都真係好近，上面望上嚟就係嘅。咁所以如果做啲好親密嘅行為啦，或者沖涼啊各樣嘢嘅話咧，咁就記得閂簾，咁就非 OK。同埋花灑都係有普通花灑啦，同埋有淋浴花灑。但佢淋浴花灑咧，你會見到咧佢有少少歲月嘅痕跡，佢有少少舊嘅。但係我覺得嗰個水壓都還好。之後咧就到咧我幾滿意嘅位係因為佢洗手盆咧係有2個嘅，咁可以咧一個就係 gel 頭，一個就係我喺度化妝，咁啊非常之方便。佢已經咧 default 咧 set 咗咧邊個位係化妝嘅，就係有鏡呢個位。咁所以你見呢一支啊嗰啲嘢全部凍晒喺度。但係我覺得佢冇我想象中咁好嘅咧，就係呢一盤嘢。呢盤嘢咧，佢啲棉花棒啊、牙刷啊，唔算係好多咯。呢個係牙刷，但係好短，可能係接駁式嘅。今日一齊去睇下。但係你話梳嘅話係好普通嗰啲扁平梳，仲要係咧得1把，咁樣2個人入住係唔夠嘅，所以好彩有大定。呢間酒店咧其實咧係好乾淨啦，但係咧你都睇得出佢應該係比較舊少少噶啦。咁首先講佢嘅電視先啦，佢咧唔係一個 Smart TV 嚟嘅。咁同埋咧你睇佢嘅電視咧嗰個畫質咧你就知道咧，佢已經唔係話嗰啲係好高清嘅電視咁樣咯，起晒格啊咁樣啦。但係啊老實講下，佢有好多個電視台嘅，同埋咧佢呢個電視係可以拉出嚟嘅。咁咧佢哋拉出嚟嘅話咧，佢都會有 HDMI 線，咁就可以俾你駁到啦。咁其實我自己覺得就還好嘅，咁但係就 old school 少少啦，成件事就咁咧。雖然呢個電視有少少舊，但係咧呢間酒店嘅插頭其實咧都幾完善嘅。首先咧大家睇到啦，兩邊嘅床頭咧其實都已經有咧插頭噶啦。咁咧呢個係我新買嘅一個嘅旅行插頭嚟嘅。咁咧你見到佢嘅頭咧，佢唔係越南嘅頭嚟嘅。越南咧嘅插頭咧其實咧係2腳嘅扁平頭或者係咧圓形頭嘅。咁但係咧佢有一個嘅 universal 嘅頭啦。咁你如果你帶香港嘅插頭嚟咧，都應該啱用嘅。我印象中咧都係220W嘅。咁同埋咧佢最貼心嘅地方係乜嘢咧？就係呢度啦。平時我哋去一啲酒店咧，佢通常都係得 USB-A 啦。但係因為而家時代進步咗啦，係咪先？咁而家好多 USB-C 嘅插頭都已經有㗎啦。咁另外咧，佢下邊呢一度咧都會有插頭嘅。呢度都有2個插頭，咁但係就冇 USB 嘅插頭咯。咁但係我都覺得係幾貼心嘅。咁咧其實呢個插頭係講緊兩邊咧都會有，即係我另外嗰邊牀咧都已經有嘅。另外咧仲有 USB-A， 仲有 USB-C 嘅插頭咁樣咯。咁你話係咪會好快？就未必會係快叉嘅插頭嚟嘅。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就呢樣嘢都幾貼心。咁另外燈嘅嗰方面啦，燈咧就會有呢2個嘅樹咁樣嘅燈啦，你見到，跟住咧佢仲會有 reading 嘅燈啦，同埋咧最上邊嘅嗰個我哋屋企嘅嗰種嘅燈咁樣啦，咁咧就係得咁多嘅啫。咁夜晚個效果係點咧？就夜晚先至再睇到啦，真係。啱啱咧，我哋其實咧而家係換晒妝啦，沖晒涼，就因為咧太熱啦，頭先真係。咁我哋會準備邊度咧？我哋而家就會落去泳池嗰個位咧曬下太陽，浸下水先。我哋咧就落咗嚟泳池呢個位啦，因為咧會落水，所以我就冇帶咪，帶咗好少嘢啦。咁拎個防水袋，拎咗少少嘢落嚟呢度啦。但係你睇到咧，其實都幾爆下，老實講係。咁我哋呢個位係好曬啊，所以咧我哋就冇人爭啦呢個位，但係幾正嘅。咁同埋咧，佢呢度咧係有得嗌嘢食嘅，即係咁樣嘅。佢呢度有個位咧俾你 scan， 然後咧你就可以嗌啲嘢飲啊，嗌啲嘢食咁樣咯。咁我哋而家就享受下呢個陽光與海灘先。呢個係我哋
繼咧上次海洋公園咧 water park 之外咧，第一次接觸呢個水啊，黃小姐。但係因為我哋兩個其實好唔熟水性嘅，所以咧都會浸下水就係啦。因為佢有啲咧好淺水，係0.15米嘅。係啦，咁啊 OK 啦。我哋咧就沖咗個涼，休息咗一陣啦。咁咧就嗌咗 room service，噔噔，因為我哋其實未食嘢嘅，咁就嗌咗一個 pizza 啦，同埋嗌咗個薯條，咁都幾快。因為佢哋打電話去咧，其實佢話半個鐘，咁但係佢而家係應該4個字左右就送到嚟，同埋咧個餅咧係正嗰隻嚟喎。好似30幾萬。40萬。哦。呢個係40萬 yen，呢個就係10幾萬 yen，咁所以夾 yen 啊，你唔好再講嘢。呢個咧就係40幾萬盾嘅 pizza 啦，跟住呢個咧就係10幾萬嘅盾嘅薯條，太掛住日本啦。係啦，1盾就應該大概3蚊港紙左右，我哋圍翻起計，咁啊都幾抵食啊！呢度係可能百零蚊啫，呢度咁樣夾埋係。但係對於咧，其實係喺呢一個越南嘅消費嚟講，都算係有少少貴嘅。咁我哋而家咧就大概4點零，因為咧哇游完水有啲攰啊，唔係游水，我哋浸完水有啲攰，咁我哋休息一陣啦，咁唞，跟住食少少嘢，然後我哋就會攤一陣，跟住咧夜少少我哋先會再出去咧行沙灘嘅願望，而家應該。我哋咧啱咧就休息咗一陣，食完 room service 之後。瞓咗1個鐘2個鐘，1個鐘左右啦。咁跟住而家咧個天黑晒啦。其實而家幾點咩？而家咧就7點鐘。咁但係咧，我哋今日咧頭先行過呢啲位咧，我哋今日咧會喺度影相咁樣嘅，就已經冇晒人喎。因為咧其實佢泳池咧，佢講到明7點鐘之後咧就唔會話有救生員啊嗰啲嘢㗎啦。咁但係其他嘅嗰啲設施咧，其實仲開緊嘅。例如咧就係啲餐廳啦咁樣。呢個吊床咧，其實咧今日晏晝都有見到嘅，不過咧我哋就冇坐落嚟啦，因為太熱啦，其實就。咁所以咧，我冇諗過佢而家夜晚咧仲會開燈咁樣，但係佢吊床咧講緊係得幾張咁樣嘅啫。你睇下呢個人，好舒服啊！係啊，好舒服咁樣吹住呢個海風咧，因為我哋就係面對住咧個沙灘。我哋再行下。點解揈唔到好勁咁樣嘅？你 suppose 你應該擁我嘛？係咪啊？你應該擁我。哇！喂，唔係包住我，係啦。咁先有盪秋千嘅感覺。Oh yes，thank you。俾 tips 你嚇 ？OK，唔該，100萬。我哋咧原本諗住就係食喺海灘隔離嘅嗰間餐廳啦。Ocean 係啦 ，Ocean 嗰間 beach 乜嘢咁樣啦。咁但係咧佢咧原來每日咧都有唔同嘅節目同埋唔同嘅 menu。佢今日咧星期日夜晚咧就係一定係食 buffet 嘅，係啦。咁係冇阿拉卡嗌嘅，咁所以就算啦。咁咧佢 buffet 咧其實係有 BBQ buffet 啦，跟住有 free flow 嘅 soft drinks 同埋酒咁樣啦。咁係我唔記得係140幾萬盾一個人咁樣咯，大概呢啲咁嘅價錢咯。咁但係我哋就食咗咁多，冇可能。係啊，我哋咪係好肚餓，但係就想揾一杯飲酒。咁所以頭先嗰個 Gin 嗰個 area 都可以去望下。我哋咧就入咗嚟其中一間嘅餐廳。咁咧佢叫做 Terrace 啊，係咪咧呢個名？我唔知係咪。咁咧佢係近住 lobby 嘅隔離嘅啫。咁其實你就已經睇到㗎啦。呢間餐廳咧係好大間、好靚嘅。咁咧夜晚咧佢出邊仲會有呢個電影喺度播緊啦，係啲好舊嘅戲嘅。咁咧同埋而家咧最正係咧佢有 happy hour，係買1送1，仲要係勁正。同埋我哋而家近乎係包場，因為好多人咧佢哋去咗食頭先我哋嗰間海灘嗰邊嗰間餐廳啦，又或者食越南餐廳啊、意大利餐廳咁樣啦。同埋我哋發覺咧，我哋頭先食嗰個 pizza 咧，其實就係嚟自於呢一度㗎咯。不過咧個價錢就係一樣嘅，差唔係一樣嘅。不過咧就再加咗好似 service charge 咁樣啦，咁樣咯。咁所以呢度其實呢間嘢啲嘢食係幾唔錯，因為頭先個 pizza 咧都已經係幾唔錯噶啦，我覺得。佢咧好得意嘅，呢度我哋有塊板咁樣啦，跟住就會擺咗酒落嚟啊。咁我就嗌 old fashion 啦。佢都唔係啲咩好特別嘅 cocktail 嘅，即係佢冇啲好 signature 嘅嘢嘅。佢都係得一啲咧係最普通嘅 cocktail 為主咁樣咯。咁紅白酒就都係啲簡單嘢啦 ，Pinot Gris 跟住 Chardonnay 咁樣呢啲普通嘢為主咯。原來咧佢哋喺下邊咧都仲食緊嘅。因為我哋頭先落去下邊嘅時候咧，見到有好多人啦。咁啊，上邊呢個位咧就係飲嘢為主。咁所以咧，如果你係要飲嘢嘅話咧，我都建議喺呢一個位。舒服啊，真係好舒服。下邊都好多人食緊嘅，原來係上邊仲係空無一人。好，我哋咧其實就唔係好肚餓，所以就叫咗一個小食。係咩嚟嘅咧？
呢個係炸海鮮，有魷魚啊各樣嘢，咁佢 mix 嘅呢個係18萬，哇！閒閒地食樣嘢都十幾萬。18萬係咪聽到好似好貴咁樣？但係你計翻咧1萬係3蚊，咁即係幾多錢左右咧？1萬3蚊，呢度應該係50蚊左右。係啊，差唔多就，但係已經係貴嘢嚟㗎呢個。係啊。10幾萬大佬小姐，咁啊閒閒地我哋呢度咁啊食咗加埋飲埋酒嘅話都8萬哦。哇！都50幾60萬㗎咯喎，大佬。係中意食嘅炸魷魚喎，幾好啊。OK 啊，好。好彩冇嗌 room service 要即食呢個。好，咁我哋咧就翻咗房啦。哇！超級舒服，同埋咧都好推介頭先嗰間餐廳，因為真係太舒服，service 又好啦，嘢食又抵啦。Happy Hour 我哋買一送一，價錢上咧喺當地嚟講係有少少貴，但係如果你對翻港紙嘅話，其實都真係好抵食。我哋食咗幾多錢咧？食咗80幾萬。哇！好富豪啊！真係完全係土豪 style 嚟。但係你計翻咧，其實80幾萬即係港紙係200蚊左右咯，係啊，其實好平啊已經。但係對呢度嚟講已經係高消費㗎啦，係啊。咁我哋而家就翻咗房啦。咁而家望出去咧個景咧係點樣咧？可以睇下，噔噔。咁咧而家望出去咧，其實都比較暗少少啊，因為咧而家佢已經係夜晚啦。咁同埋咧佢係特登咧做到嗰個環境咧係咧好暗咁樣，好好我自己覺得係幾舒服。好好休息嘅時候，同埋你會聽到蟬聲，同埋咧喺酒店範圍咧，其實我哋見到好多貓喎。同埋咧嚟到呢一個酒店嘅 area 咧，基本上都係好安全，因為佢出邊嗰個閘咧，你真係住呢度咧，佢先至會俾你入嚟啦。咁所以就唔係話太怕俾人偷嘢啊之類嗰啲咁樣啦。咁整體嚟講咧，第一日嚟到現港呢一度咧都係幾舒服，因為其實我哋都冇出去其他地方度行過，淨係行出咗少少地方咯。係啦，我第一次嚟東南亞咧。雖然咧，大家都要係有少少警覺性嘅，但係我會覺得係峴港呢個位咧係幾舒服同埋幾安全，同埋大家記得咧 call Grab 啊或者 call 車咧 call 任何車都好，你有咗車牌咧，你要上車之前對清楚先，問司機係咪真係去嗰個目的地，同埋係 make sure 嗰個收費係你本身 call 車嗰個收費之後先好上車，咁就係最 perfect。因為我聽咧以前有唔少朋友咧俾司機再屈錢嘅，但係佢未必係峴港，我記得越南唔知邊啲地方。咁我哋聽日咧都會 call 車出去嘅，因為咧呢度咧都比較偏少少啦，大家都睇到我哋行出去你乜鬼嘢都冇嘅真係，咁所以咧點都要 call 車出去就會比較方便少少啦。但係聽日咧出去之前咧，就小姐會去做個 SPA 先嘅，照計就。我 book 咗個好豪華嘅 SPA， 係講緊港紙1100蚊，咁就做2個鐘嘅。黐線嘅成千幾。咁跟住我哋就應該會去行下 Hand Market 啊，教堂嘅嗰一帶啦。咁喺嗰邊睇下會唔會喺嗰邊食飯，然後再翻嚟酒店呢一度嘅。咁想知嘅話咧，就留意我哋下一條片啦。好，咁呢條片咧就嚟到啦，中意片嘅 like 同埋 share 條片未訂嘅同埋呢個 subscribe 我哋，再 like 埋我哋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